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湯水，就係銀杏腐竹燉雞湯啦，好好飲啊！我覺得呢一個亦都唔係太難做嘅啫，不過咧就係需要啲時間啦。你有冇咧？有嘅，即刻開始啦！呢個湯咧最嘥時間要搞嘅嘢係乜嘢咧？就係嗰啲銀杏，即係白果啦嚇。咁我哋咧就買咗一啲新鮮嘅白果啦。咁而我咧亦都咧將呢啲白果咧搞掂咗一半咁多啦。呢個只係半個程序嘅啫，只係將啲殼咧剝開咗佢。嗱，剝開啲殼咧其實有兩個方法嘅，你可以用個菜刀啦，輕輕剝佢，咁佢咧裂開咗咧，然後你就可以搣走啲殼，咁樣就一粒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好多人咧就係會用錘仔咧揼一揼嘅。錘仔咧點解有陣時會好過菜刀咧？就因為菜刀你唔係好睇到你拍落去邊啊。錘仔咧嗰個揼落去嗰個點咧都幾準下㗎嚇。咁所以咧錘仔咧係會好啲嘅。不過咧菜刀就方便啲啦，因為可能個個都有啊嘛，係咪？好啦，咁我哋揼埋呢個先。咁啊，如果你真係見到一啲皮，咦，好容易搣出嚟咯，你咪搣埋咯咁樣。咁但係其他嗰啲皮搣唔到咁點咧？咁樣咁有另外方法嘅。好，整就呢一個，做咗啲簡單嘢先。嗱，呢一個剝晒啦。咁然後咧，我哋咧搞下啲瘦肉先。呢一個用嚟煲湯嘅瘦肉㗎。咁呢個瘦肉係邊度嘅瘦肉咧？就係背脊嗰啲瘦肉較為瘦啲啦，同埋咧個味道咧係會甜啲啊嚇。好，咁我哋點樣做咧？其實我哋只不過咧就係將佢首先砍開咗一半啦 ，OK， 咁然後我哋係切粒嘅，好啦，全呢個咯噃，跟住我哋要搞嘅就係金華火腿，咁呢一個金華火腿咧，其實我喺啲雜貨鋪買嘅，咁佢係一個真空包裝啦，咁啊較為瘦啲，咁我哋咧就唔需要用晒嘅，我哋咧要一半啦，呢個一半留翻煲第二煲湯，好啦，跟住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咧係可以將佢切片啦，假如你想靚仔啲嘅，咪將佢再切開一半變成條咁樣咯，搭埋佢做咯。好，切晒咯噃，跟住我咧就會中意加啲雞腳嘅，因為咧嗰個膠質咧會重啲，而個湯咧就會厚身啲。呢個係我自己嘅喜好嚟。你覺得需唔需要加雞腳咧？就你決定啦。你可以唔加嘅呢一個食譜 ，OK？ 不過加咗之後咧，個湯就厚身啲同埋好味啲咯。好嗱。我哋嘅雞腳做啲乜嘢咧？其實咧我就一早咧就用鉸剪咧剪咗啲腳甲噶啦。但係你要留意喎，我咧就冇喺啲腳趾度即係求其剪下，因為咧如果你喺個腳趾嗰度咁樣呢個位度剪佢嘅話咧，佢係會啲油咧流晒出嚟嘅。咁如果你順住嗰個指甲位咧就咁速剪咗佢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佢係平咗嘅呢一度。咁咧，你就可以阻止咗啲油出嚟啦，而亦都咧食雞腳嗰陣時咧就唔會慘口啦。OK， 好，咁呢啲嘢搞完之後咧，我哋去處理嗰隻雞先。好，成隻雞出現咗啦。我哋咧係喺街市度買嘅呢一隻雞。咁我哋首先要做啲咩咧？嗱，首先咧我哋要斬咗個頭落嚟先啦嚇，我哋唔要嘅呢一個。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整一整個雞腳啦，嗱嗰個雞腳咧，我哋要揾一個關節嗰個部分啦，然後咧我哋界一界佢，咁你咧見到好容易就會成個雞腳攞出嚟啦。你用手摸一摸先，你就會知道大概嗰個關節位喺邊啦。好簡單啫，咁啊做埋咧頭先同你講嗰個剪腳甲嗰樣嘢啦，呢一度就住個邊嗰度剪咧，咁就 OK 噶啦。Alright， OK， 放翻落啲雞腳度先，跟住我哋咧要斬咗個尾啦。嗱，我哋咧就係成隻雞咧去熬嘅。嗱，有啲人咧就中意即係斬開佢一半啊，咁然後先再去熬啊成啊咁樣。咁我哋即係如果你想靚仔啲，放出嚟，譬如話宴客嘅咁樣，成隻雞咧就好睇好多啦吓咁樣。咁亦都有啲人咧就話喂，使唔使剝住啲皮啊咁樣？我覺得咧個身咧就唔好搞啦。唯獨是如果你真係覺得太多嘅話咧，你可以喺個頸嗰度咧就係掹咗啲頸嗰陣皮 ，OK？ 咁啊留翻個雞頸喺度，因為我覺得個雞頸有骨，咁個味道又好啲啦。嗰啲皮就可以清走咗佢 ，OK？ 好咯噃。咁當然如果你覺得喂咁樣有條頸喺度好似好醜樣喎，冇問題嘅，咁你咪連條頸都斬埋咯咁樣。
呢度清一清先個喉嚨啊。好，個雞我哋咧擺翻落個兜度先。跟住咧，我哋就要煲一鑊水咧，做乜嘢咧？就係要將我哋頭先嘅食材咧，全部都要出水嘅。好啦，我哋煲滾咗一鑊水咯噃，跟住咧，我哋預備定一煲冰水咧，就將嗰啲開始甩衣嘅白果咧放落去個冰水度，因為咧咁樣放咗落去之後咧，佢就好容易甩啲皮出嚟㗎啦。OK， 好啦噃，我哋落咗啲白果先，呢啲可以多餘嘅。有佢好啦，咁你見到咧嗰啲衣咧都開始七七八八咧咁樣甩出嚟啦。OK， 有一啲咧其實係甩唔到嘅，你一定要放落冰水噶啦。咁我而家咁樣做都係想盡量乾淨啲。好，差唔多啦，啲水又差唔多滾啦喎。我哋咧就將嗰啲白果放落個冰水度啦，剩翻嗰啲衣咧，我哋又可以整走佢先。好啦，咁啊有嗰啲白果咧浸一陣先，跟住咧我哋將其他材料咧出水咯。嗱，因為咧我哋係用一鍋水咁樣去出啦，咁於是乎咧我自己咧就會將一啲咧最可以話乾淨嘅材料去烚咗先嘅 ，OK？ 譬如話雞，我唔會即刻烚，因為太多油會出現咗㗎。咁於是乎咧，我哋會烚啲咩先咧？我哋會出嗰個受咗個水先。通常我而家都會開一開個大火去出水嘅。好啦，同一時間我費事換個鏡頭啦。你見到咧嗰啲衣咧已經係，你睇下係好容易咧，已經係搣到出嚟㗎啦。OK， 所以咧你基本上咧，如果喺屋企做嘅話，你喺度出緊水嘅時候咧，可以同一時間喺隔離啦嚇，或者揾你個屋企人幫手啦，就係將嗰啲白果嘅衣咧係搣出嚟嘅而家。OK， 好啦，咁啊啲瘦肉咧都差唔多咯喎。嗱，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咧撈出嚟啦。咁我哋咧放喺一個凍水度啦，等佢咧唔好再喺度煮嘅。好啦，個火繼續喺度，我哋做啲咩？我哋落嗰個雞腳啦。嗱，雞腳咧，我咧就可以同個雞一齊去出水啦。我哋揾個殼咧，將嗰啲熱水淋一淋落個雞身度先，因為咧，如果你真係要成隻雞浸晒落去咧，太多水啦，無謂不用嘅。好啦，有佢哋出水先。好，咁你見到隻雞咧，反佢啦，再出多陣先。好，水滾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將嗰啲雞腳咧撈上嚟先啦，放喺個兜度啊。跟住咧，我哋就將成隻雞小心啲啦，攞上嚟擎一擎水先，因為咧佢入邊咧可能有啲水喺度㗎。好啦，照放埋喺嗰個兜度，成兜咯喎。我哋咧會又係落翻啲凍水，將嗰個煮嘅程序 stop 咗先。好啦，跟住咧金華火腿咧，我都會灼一灼嘅，因為咧我覺得都 OK 污糟㗎，同埋你一出嗰啲其實係會有少少油益味咁，於是乎咧我會將佢烚一烚咯。咁但係晾喺個呢度咁樣烚一烚就會好啲啦。好啦，咁水滾咗之後咧，再烚多大概1分鐘到咧就 OK 㗎啦。咁我哋咧都係放喺個兜度啦，同樣地都係咧揾啲凍水浸一浸佢嘅。嗱嗰啲雞啊、雞腳啊、瘦肉啊，同埋呢個金華火腿都用嗰啲水浸一浸佢啦，即係等嗰個煮食嘅程序停咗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想沖洗咗剩餘落嚟嘅污糟嘢㗎嚇。咁等佢哋浸咗一陣，咁然後咧倒走晒啲水，咁啊我哋就會由佢擺咗喺度先，因為咧我哋仲有其他步驟要處理嘅。嗱，記唔記得嗰個銀杏啊？嗰個銀杏咧仲未搞完嘅，係啊，所以我咧劈頭呢條片一開波就話最麻煩咧就係嗰個銀杏啦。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咧？就係要將個銀杏每一粒嘅心咧用牙籤割出嚟啦。Let's go！ 又到咗你有幾愛你家人嘅環節啦喎。呢度咧就係嗰啲搣咗皮嘅白果啦，跟住咧預備一個兜啦，咁啊有啲牙籤喺度啦，咁啊攞定幾支 ，OK？ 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喺個啄啄位嗰度啦，嗰個牙籤咧咁樣拮落去。咁咧，如果你好彩嘅話咧，你就會拮到嗰個心出嚟啦。唔好彩嘅話咧，你就要再拮過喺度揾啦。咁有陣時咧好得意嘅喎，嗰啲心咧可能冇嘅噃，就好似依粒咁樣啦。但係你要拮咗落去先知嘅
OK， 咁我哋試下揾一個真係有先。嗱，呢度見到啦，見唔見到啊？有一個心，呢啲吉咗出嚟咁樣啊，見唔見到啊？咁我哋就唔要噶啦呢啲。如此類推，就慢慢吉啦。我好記得咧，細個嗰陣時，我老豆咧就好中意咧，就係煲腐竹白果糖水嘅。咁而每一次咧，佢想飲嗰陣時咧，佢就會鋪張報紙喺度，好似頭先我哋喺度揼呢一個白果啦。咁啊揼完之後咧，佢會擺過嚟，我哋同我妹咧嚇就會坐喺張台度側邊咧就剝殼啦，跟住咧浸一浸水，剝啲衣啦，即係暖水浸啦。咁跟住然後咧就揾個牙籤咧就慢慢咁吉嗰啲心出嚟啦。OK， 咁我同我妹嗰陣時咧就完全好憎食白果嘅，但係都要喺度做。做完之後咧，因為點解咧？嗰個腐竹糖水好好飲。咁啊，呢個係一個親子活動啦嚇，咁睇下你想唔想做啦。OK， 繼續。哇，靚啊呢個！好啦，就嚟完啦吓 OK， 嗱，頭先唔記得提一提大家咧，其實呢粒白果咧，你會留意到有一邊咧係圓啲嘅，有一邊咧就係尖啲嘅。如果你真係去用牙籤去吉嘅話咧，喺尖嗰邊入咧，嗰個心咧好得意地咧係容易啲吉出嚟嘅，因為嗰個心嗰個開口咧係向尖嗰邊嘅。咁於是乎咧，你個牙籤咁樣吉過去嘅話咧，就會套咗落個心度就易啲啦。你調翻轉咧，順住咧佢就唔得啦，即係難啲咯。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做嘅話咧，你就揾個尖啲嗰邊吉出嚟。你見到啦，試好容易咧吉到出嚟啦。OK， 搞掂晒啲白果啦。好，咁啊，跟住咧有一個乾嘅腐竹啦，我係一片嘅啫。咁我已經沖洗咗佢啦。咁其實咧佢一掂到水咧，佢就會腍咗啲噶啦。咁於是乎我哋做啲咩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剪下佢啦，剪細少少，用啲蓉咁解啦。咁咧有啲人咧話，鮮腐竹得唔得啊？都得，就係咁啦。OK， 放埋喺二邊先，跟住攞翻呢個雞同埋雞腳出嚟啦。然後咧呢一個瘦肉同埋金華火腿，然後揾一個煲出嚟。呢個煲咧係唯一一個咧喺屋企度我揾到係啱可以燉雞湯嘅一個煲啦，個 size 啊 ，OK， 好 cute 嘅呢個，我覺得好靚，就係咁咯。好嚟啦，打開佢，紅當當啊，正！我哋咧就將嗰啲腐竹咧放咗喺度先，跟住咧我就會放少少雞腳咧喺個底度噶。咁啊，點解咁放咧？其實最主要咧都係我哋攞出去俾人飲嗰陣時咧，我哋成兜攞噶啦。唔會話再畢出嚟㗎啦嚇，咁樣成兜攞咁，然後擺個吉碟喺個台度，然後稱隻雞出嚟擺個碟度，然後叉開佢咁樣壓㗎啦嘛，係咪？咁於是乎咧，我哋要俾人睇咧，我哋就呢啲雞腳咧冇俾人睇啦，我哋隻雞咧就喺面度嘅 ，OK？ 明唔明白嗰個原因啊？好啦，嗱，我哋放咗落去之後咧，拎開佢先，因為咧我哋要做第二啲嘢啦。做啲咩咧？我哋就要將呢啲瘦肉咧同埋嗰個金華火腿咧，就係放落個雞殼入邊咯噃，盡放啦嚇，我盡量放咗啲金華火腿落去先嘅，因為有陣時嗰啲味道咧留翻喺個雞入邊，慢慢散出嚟就會好啲，同埋顏色上又好似靚啲咁樣咯。咁你放落去，其實同放喺出邊話有冇好大嘅分別咧？我就覺得個樣係靚啲嘅，同埋個雞咧會多啲味嘅食出嚟，因為咧嗰啲味道咧就喺嗰個雞身度滲翻落去啲雞肉度，咁所以咧煮嗰陣時咧，你係會香啲咯，嗰啲雞肉 ，OK？ 咁同埋咧，你成隻雞放喺度嗰陣時咧，嗰啲肉入咗去咧，又好似脹卜卜啲，咁嘅雞咧唔會話因為煲湯咧而下陷咗落去啊，或者即係醜樣咗啲咯。你有啲肉撐住嗰個雞身咧，就會靚仔啲啦。OK？ 好嗱，如果你唔中意個雞頸係咁嘅話，你可以咧咬一咬佢嘅，然後咧放翻落去啦。好，然後咧就放你啲瘦肉啦喺側邊啦，呢啲唔係主角啊嘛。好啦，然後就放你嘅白果啦。好啦，有一樣嘢咧要講講嘅，呢個咧係一個燉湯嚟嘅。咩叫燉湯啊？即係咧隔水去燉湯。咁燉湯嘅好處咧就係嗰啲精華咧就會喺翻晒個煲入邊嘅。
煲湯唔同喎，煲湯咧就係用一個direct heat 啦，即係個火咧直接燒落個煲度，然後咧佢會啲水分會走咗啊、剩啊，咁樣就會爭少少，但係唔係話唔好飲嘅。OK， 燉湯咧就真係所有嘢咧流翻晒喺個煲度，咁於是乎你即係出去酒樓啊、剩啊、餐廳啊，你食呢一個燉湯咧，佢又要長時間去煲，因為咧佢煲嘅時間咧係要耐1倍嘅。OK， 比起煲湯，仲有。燉湯咧，我哋為求令到佢可以加速少少啦，我哋咧落水嗰陣時咧，唔係落凍水咯，我哋咧就係落呢一個暖水嘅嚇。OK， 咁咧我就費事溝啦，我啊整咗啲熱水先，跟住再倒一啲白開水，即係咧已經係煲過嘅水啦，再加啲熱水，好，然後冚實佢啦。燉湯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做嘅咧，就係咩咧？就係咧。加啲封印啦，嗱，我哋咧就係用呢一個保鮮紙去封一封佢啦，最方便噶啦。你可以用嗰啲微波爐嘅保鮮紙都得嘅，咁你封實咗佢咧，咁佢就真係好難走啦。再封多浸先，因為燉湯咧唔係一個直接嘅熱力去煮個湯，而係用隔水，所以咧嗰啲熱力咧係需要耐啲時間入去嘅。OK。好啦，搞掂晒，好靚仔啦個兜。咁你可以咧用呢一個鑊去燉啦。咁啊，但係如果你用鑊去燉嘅話咧，記住間唔中咧加翻水，因為咧嗰啲水係會蒸發嘅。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係有一個專門令嚟蒸嘢嘅大兜嘅話咧，咁咧佢可以裝好多水，你可以唔使理啦咁樣。咁當然呢一個係睇下你想唔想啦，因為都係成腎嘢，你要揾個地方擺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放落嗰個兜度去燉啦，咁啊燉幾耐咧？嗱，呢個個咩 size 咧嚇？我哋咧係要燉4個鐘嘅，4個鐘啊！咁所以一開始我就係話點解要有時間啊？因為整白果又要時間啦，燉又要時間啦咁樣，但係出嚟嘅效果咧，哇正燉！哇爭啲唔記得講啊，太心急想去燉啊，亦都係好心急想佢係 done。點解我咁爛嘅 ？Anyway， 唔記得講咩咧？就係唔記得講嗰個火啊，用咩火咧？中慢火 ，OK， 中慢火。咁如果你個爐頭嘅中慢火係好強嘅話咧，而有得教嗰啲即係中間嗰個火可以好猛咁樣去射住個兜嗰啲咁嘅爐頭咧，你咪用嗰個火咯。OK， 唔好用慢火，慢火你即係聽朝都未燉完啊！好啦，燉啊！飲得啦，足足咧煲咗4個小時啊！哇，急不及待要呷一啖啊！而你都冇睇錯啊，我係煲到夜晚啊。不過咧咁啱係晏晝開始啫。OK，嚟咯噃！哇，好開心！嗱，當然你喺屋企就攞成隻雞出嚟擺個碟度食啦。就唔使我咁樣喺度試湯啊！成隻雞撈死上嚟，就放落個碟度拆開去，大家一齊食啦。哇，好正，very good， 好舒服啊！哇，好舒服，真係好舒服，順即係直情係咁落去，哇，好正！即係啲湯燉湯真係一流，冇得頂 ，very good， 啲白果味入晒去。嗱，呢個食譜咧，嗰個金華火腿嘅鹹味咧，我就覺得 OK 夠嘅。咁啊，但係咧，如果你哋覺得喂唔夠鹹喎，咁點算咧？我建議大家咧可以而家飲嘅時候落啲鹽，落少少鹽就 OK 嘅。太多金華火腿咧，個味咧可能搶咗嗰種清湯味嘅。OK， 咁於是乎我就覺得你應該係落鹽 instead of 落多啲金華火腿啊嚇。OK， 但係咧嗰個鮮味咧喺晒度 ，very good。而咧我飲完之後，因為我加咗雞腳啊嘛，有少少黏口啊，正啊，好厚啊嗰個湯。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繼續飲。